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最近有老友記觀眾同我分享一間好抵食又高質素嘅酒樓。呢間酒樓係位於銅鑼灣時代廣場12樓食通天嘅中廚。聽講佢哋推出咗懷舊點心系列，7蚊、8蚊、9蚊嘅點心都有啊。咁我今次就嚟翻個自費實測，睇下到底係咪真係咁抵食啦。咁因為呢間酒樓早上10點鐘先開門，所以見到門口都唔少人喺度等緊嘅。我哋自己就早咗大約半個鐘左右就嚟到排隊等啊。咁一開門就可以入去坐啦。不過呢度比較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哋嘅職員係唔會幫你安排入座嘅。咁變相大家入到嚟見位就坐啦。酒樓嘅環境都好寬敞，而且都比較多位嘅。大家如果想嚟食嘅話，可以好似我咁樣呢段時間過嚟都好大機會有位嘅。咁我哋喺自己食嘢嘅位置都可以望到入去廚房啲廚師喺度整緊點心噶。呢度有部好似稻香咁樣自動加水嘅機，仲會自己煲熱水噶，咁就唔使特登嗌佢哋職員人手加水啦。呢度嘅茶位就比較其他酒樓係貴啲嘅，去到17蚊一位。咁我哋今次就揀咗普洱飲啊。佢喺我哋入座前就已經問定我哋會飲咩茶，然後俾呢包獨立包裝嘅茶葉我哋自己搞掂。呢張粉紅色嘅點餐紙就係頭先片頭講過啦，7蚊、8蚊同埋9蚊嘅點心。咁呢張點心紙就要11點半前入單，而且要12點前埋單走人。見佢呢張點心紙右上角下午茶都有提供呢個特價點心優惠嘅。另外佢哋都有 QR Code 可以俾大家用電話點其他嘅點心嘢食嘅。見佢正價嘅點心普遍30-40蚊一籠，以銅鑼灣呢個地段嚟講都屬於正常嘅價錢。頭先睇到佢哋特價點心系列一共有15款啦，咁我哋就揀咗其中8款去試。首先就嚟咗呢款臘味荔蒲芋頭糕，7蚊雞有3件。芋頭糕煎得啱啱好嘅，而且臘味個份量都好足夠，而裏邊嘅芋頭食落去都比較綿滑嘅。以佢7蚊雞一份有3件呢個質素嚟講又真係幾高質㗎。然後就嚟咗呢款臘味糯米飯，呢度就係9蚊雞一盅，雖然係細細盅，但係都幾足料嘅。另外我仲叫咗金湯鮮竹卷同埋陳村粉蒸排骨。呢個金湯鮮竹卷真係唔錯嘅，入邊嘅餡料好似羅漢齋咁樣嘅，裏面嘅金湯味道啱啱好索晒啲汁好入味嘅。但係隔籬呢款陳村粉蒸排骨味道就一般般，我就唔推薦大家去食呢款啦。接住落嚟就嚟咗呢3款點心，分別有鮮蝦韭菜餃、鮮蝦小糖菜餃同埋奶油蘋果包。鮮蝦韭菜餃好足料嘅，而且裏面隻蝦好大隻。但係另一款鮮蝦小糖菜餃我就覺得一般般。至於奶油蘋果包個造型都幾得意嘅，好啱大家影相打卡。但係食落去味道方面同一般奶黃包嘅味道冇咩大分別。最後呢籠點心就係鮮鮑魚燒賣。雖然呢個點心9蚊雞，但係個鮑魚都好大嚿㗎。整體嘅賣相同埋味道我自己覺得係唔錯嘅。咁其實我哋今次3個人過嚟食嘢埋單總共125蚊，即係人均42蚊左右，其實真係好抵嘅。咁我自己都有問職員呢個7蚊、8蚊、9蚊嘅特價點心優惠做到幾時？佢哋話暫時都會做嘅，目前都未收到通知幾時完。不過原來佢哋公眾假期就冇呢個優惠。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呢度食點心嘅話，我就建議大家可以打一打電話問一問茶樓呢邊睇下有冇呢個優惠先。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